Hello，大家好，第一次見面啦，我咧就叫做阿仁。Hello，我叫 CD。喂，咁今日我哋有啲咩做咧？其實咧，我有個朋友咧，嚇，嗱就喺香港識嘅。咁啊，佢係一個營養師啦。但係咧，佢同一般嘅營養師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就咁聽個名咧，個 title 咧就叫做功能性營養師。功能性營養師。係啦。咁佢其實有咩分別咧？同普通營養師，不如我哋嗌出嚟講啦，係嘛？好啊，好啊。好嘢，有請桑大人。喂，hello，大家好啊，大家好啊。喂，咁啊嗱，我認識你一段時間啦，咁我知你同一般嘅營養師唔同喎，咁啊究竟呢個功能性同非功能性有咩唔同咧？應該係咁嘅，咁我澳洲讀書翻嚟啦，營養師啦，其實係冇非功能性咁樣嘅。咁而家所謂功能性營養師咧，喺外國咧，其實真係，尤其是呢5年10年，我哋有新冠之後啦，其實出現咗好多奇奇怪怪唔同嘅疾病。咁我哋就可能有一個幾重要嘅工作，點樣透過增加某一啲嘅營養素，特別係為某一啲嘅康復情況，或者係令到佢某一啲嘅功能咧會提升翻。講啲簡單嘅例子，尤其是就係講不孕症，其實而家係全球都幾厲害，尤其是男性嗱，最緊要好多時啲人咧生唔到咧，都話都係個太太問題。其實我可以話翻俾大家聽，喺我嘅個案入邊咧，佔咗有60%係同男人有關，即係大家都要睇住自己嗰個男性有責啊，心重喎。喂，但係咧頭先你講到新冠病毒啦。喂，即係過完呢個新冠病毒之後咧，我發現咧，好啲人咧好早死啊！嗱，好坦白去講咧，咁香港我覺得都幾少提及呢一樣嘢。所謂新冠咧，如果而家喺外國咧，其實佢哋有啲嘅方向開始特別去研究，就係叫做一個所謂叫新冠後遺症。其實你好返㗎啦，你患過新冠之後，咁但係咧，有住一啲唔係太舒服嘅狀況出現，咁其實外國講好多，咁我就見到香港就未必推廣咁多。咁其實呢一個都係我呢2年嘅工作，突然間都多咗幾多 cases 去接咧，都係同呢個新冠有關，就係因為佢嗰個後遺症嘅出現，例如可能係半年個味覺翻唔到嚟，有一啲就係以前冇濕疹嘅。無端端會有啲濕疹嘅情形出現，咁啊，再比較明顯啲，而家叫做網上都有啲講嘅，就可能係失眠啊各方面啦。咁但係你話喺外國嚟講，新冠後遺症可以包括埋一啲同免疫力嘅影響 ，OK， 同情緒嘅影響。頭先有講不育啊，不育都可能同佢有關嘅。咁而家外國都研究幾多。咁近期咧，阿方大同嗰單嘢咧又算唔算係因為佢免疫力下降咗，而導致佢容易患上呢個肺胸咧？嗱，應該係咁樣講嘅，好多傳聞嘅咁啊，我都喜歡方大同嘅，我都覺得有啲惋惜啦。咁我睇過一啲嘅報道啦，其實就冇報道話翻俾，即係冇證實咧佢係點樣過身嘅。咁聽講最多咧就係講佢關於佢有肺胸啦，即係所謂我哋叫爆肺啦。另外第二樣嘢就係肺纖維化，OK， 呢兩樣嘢。咁就如果同新冠有冇關係咧，我唔敢講住，係啦，可能或者未必一定嘅，係啦，我哋冇辦法，我哋嘅工作就係唔可以咁肯定住，因為尤其是我哋冇去真真正正睇過啦。咁啊，正如頭先阿仁都有講啦，咁其實咁嘅新冠咧，其實對佢會唔會有影響咧？即係都不排除呢個可能性。即係尤其是如果你睇翻我哋先講肺胸啦，咁肺胸係咩嘅狀況係咩咧？其實一般性比較瘦嘅男仔，尤其是男仔，女仔都有機會發生嘅。如果你話講男仔嘅話咧，大概10萬人入邊咧有7.4個咧係有機會有肺胸嘅。女性嚟講咧，大概10萬人入邊咧有6個。點解咧？有1.2個。點解男人特別多咧？嗱，呢個就答唔到你住，醫生都唔知嘅。總括嚟講咧，大部分如果你係又高又瘦的話咧，其實係會比較高危啲。
咁有機會係點解咧？就係可能係因為佢哋又高又瘦啦，佢哋個胸腔啊個面積比較細，咁所以令到個肺咧嗰個膨脹啊或者個生長可以大，你個肺越大，咁你個呼吸程度就肺嗰啲肺容量越厲害啦。我聽人講話個肺會拉長咗啊嘛，因為佢高。咁啊，未必一定嘅，但係最重要嗰個肺容量問題啦，係啊，你好似我哋嗰個年代聽緊咩阿媽最中意聽嘅印尼嗰啲肺容量唱歌好厲害啊嘛，咁但係一定會令到佢個肺容量冇咁好嘅，咁可能同呢方面有關。咁肺胸嘅形成咧，應該係首先最緊要去講啦，除咗佢哋又高又瘦係高危啦，其實我哋個肺咧表面咧有啲黏膜喺度嘅，咁而嗰個胸腔咧都有啲黏膜喺度嘅。咁呢個大家都有黏膜咧，就令到嗰個胸咧個膨脹嘅時候咧，同埋收縮嘅時候咧，佢唔會咧同嗰個胸腔摩擦造成一個破壞。但係最大嘅狀況就係話，如果唔知乜嘢原因有空氣走入咗喺佢嗰兩個嘅胸膜之間，而嗰啲空氣滯留，再甚至乎膨脹，咁就有機會咧。調翻轉頭就會壓翻住個肺，令到個肺就唔能夠好似正常咁擴張去或者係收縮啦，咁就會影響當然就佢哋嘅症狀就係乾咳啦，或者吸大氣嘅大啲嘅時候，咁佢個肺就會痛啦，同埋好有趣㗎，通常咧唔會我哋肺咪兩邊左葉同埋右葉嘅，通常係一邊嘅啫，佢唔會同時發生嘅。你就會某一邊個肺嗰位咧就會急劇痛得好犀利啦，未去到致命嘅，因為通常你咁樣去唔舒服啊，你去睇醫生啊，醫生佢哋就會直頭同你放氣啦。我哋簡單去講，即係唔係放棄你，係將你啲氣點樣喺嗰個中間嗰個胸隙嗰度咧排翻出嚟，呢個第一樣嘢。好啦，肺纖維化啦，肺纖維化就第二件事情啦。肺纖維化點解會有肺纖維化咧？你一般性咧都可能係同啲遺傳有關啦，但係更重要就係比較大嘅方向咧，就係一啲高危一族咧，就包括咗可能食煙嘅朋友要留意啦。如果你有食煙就真係，我真係成日建議人哋戒煙嘅。OK，咁啊，第二個部分就係話可能佢嘅長期嘅工作啦，包括咗可能係吸入一啲。我哋叫做喺建築界入邊一啲唔好嘅物質啦，裝修嗰啲啊，係啊，嗰類型啊，嗰啲嘅物質嘅時候係啦，類似或者嗰啲雲石啊、敏灰啊咁樣啦。嗱，呢啲嘅物質咧，其實入咗個身體入邊咧，佢會令到個肺上邊咧，我哋咧有一啲嘅細胞咧，就會咧因為接觸到佢之後咧，會過度製造一啲骨膠原。因為我哋個細胞咧其實入邊就有核心啦，有呢個粒線體啦，有好多好多嘢嘅。咁但係佢係需要呢個成纖維細胞，佢哋呢啲咁嘅骨膠原令到個細胞成翻個形咁樣。正常係咁樣去做，但當佢唔知因為啲咩原因，包括頭先吸入嗰啲嘅物質啦，或者我點解可能會講多少少同免疫力有關啦，而導致到佢失衡製造更多嘅 collagen。而多得滯咧，而令到嗰個細胞變咗纖維化。纖維化意思有啲似就係好似你條車胎長期掟喺個空地嗰度，俾日曬雨淋，嗰啲膠就會點啊？就係硬膠啦，硬晒。但係咧，你講到佢如果去製造啲 collagen 出嚟咧，嗱，平時啲皮膚有 collagen 咧，係咪都係有彈力嘅先？係。咁你而家去製造多咗喺個肺度喎，咁個肺係咪更加有彈力咧 ？Suppose 其實唔係，佢反而呢一種嘅狀況咧，大家唔同嘅。其實每種成纖維細胞製造出嚟嘅 collagen 佢有唔同嘅功能，但係喺呢一方面如果過多嘅話咧，其實會簡單去講，好似令到個肺咧花咗好多疤痕出咗嚟。一條條疤痕，一條條疤痕，即係唔應該有呢啲嘅物質，佢再喺度，佢就一路一層疊上去，一層疊上去，一層疊上去，咁而變咗硬咗，會有咁嘅情形出現。咁啦，好啦，咁當呢啲嘅狀況就令到你個肺嗱，原本我哋個肺咧，我哋去街市都見到啲豬肺㗎啦，有濕啊，同埋軟腍腍㗎嘛。但係由於呢個過度嘅呢啲嘅骨膠原 collagen，令到佢製造咗出嚟。令到成個肺咧多咗好多呢啲咁嘅纖維咧，佢越嚟越硬嘅時候咧，咁其實成個肺咧就變咗失去咗嗰個彈性，失去咗彈性，咁就變咗你吸氣嘅時候，你咪唔可以好似人哋咁樣去呼入去，可以膨脹多啲，咁你就會局限咗。所以通常如果你話去睇去醫院咧，有陣時佢同你去做一啲所謂嘅檢驗咧，其中大家應該都會聽過，佢就叫你吸入
有部機同你量度嘅，吸入啲氣，跟住呼翻出嚟睇呢個肺嗰個活化量。係咪吸酒精嗰啲啊？吸酒精係第二樣嘢啦，嗰啲吹波仔係第二樣嘢啦，同你睇酒精嗰個濃度啦。咁但係用呢啲嘅方向咧，就係檢查關於你個肺會唔會有呢啲嘅纖維化，導致你個肺開始會可能係硬咗之後，令到佢個呼吸冇咁好咯。喂，咁聽咗講咁耐，咁如果個肺真係纖維化，或者你好似你講話硬咗啦，係咪一定要睇醫生先？首先咧，如果你去問我咧，我唔係一個醫生，咁但係你話作為我哋一個功能性嘅營養師咧，其實我哋係更加喺一個叫做喺預防方面嘅效果更好。我哋試下用第二個角度去睇，唔好講你出現咗嘅時候，你嚟揾我哋都得嘅，但係咧就一定係冇醫生，醫生一定係最好㗎啦，係咪？咁但係話會唔會係可能平時飲食或者生活上做咗啲咩嘅狀況，會容易令到個肺容易纖維化？我哋試下用呢個角度。嗱，首先第一樣嘢，頭先我哋講過新冠嘅，其實而家有好多研究指出，新冠後遺症嘅其中一個最通常見到嘅情況就係同肺纖維化有關。個原理就係就算唔好講咩啊，唔好講我哋新冠先。如果大家仲記得將你嘅記憶推返喺我哋香港最惡劣嘅時間，日日咧都有人講有幾多個症狀啊，我哋點樣會有咩問題啊？點解新冠咁恐怖嘅時候咧，佢哋一路都講緊一個字眼就叫做咧細胞免疫風暴。個原因就係因為當我哋肺受到呢個病毒感染嘅時候，我哋嘅免疫力會作出一啲嘅反應去防衛，去殲滅佢。但如果個過程係我哋個免疫力失衡 ，OK， 免疫力失衡，佢會出力過大嘅火力嘅話咧，有機會咧除咗殺敵3000，都自傷800嗰啲啦，就係呢類型啊。而導致到不停喺個肺受到創傷。嗱，頭先講嘅成纖維細胞，當受到傷嘅時候，佢就開始會修復啦。喺呢個時候就會啲骨膠原就走翻出嚟啦。而因為如果過度咁樣打到自己嘅話，你咪會有過度嘅疤痕出現，所以都會有肺纖維咯。所以其中新冠本身嘅其中我哋嘅一啲我哋叫做嗰個 complication， 我哋個之後嗰個狀況會引起，甚至乎同身體會引起致命，就係呢個有關啦。好，咁如果你講翻新冠後遺症就第二個方向啦，但係都係免疫力有關嘅。咁而家有啲研究指出就係新冠呢種病毒嘅後遺症，我哋叫新冠嘅後遺症咧，就係有冇可能係因為受過呢一個新冠嘅影響之後，我哋嘅免疫力變得冇以前咁聽話，佢唔識分喺咩時候叫做啱啱好出兵，有陣時會咧。有嘢侵入嘅時候咧，佢又唔識做嘢排兵喎，佢去咗一個失衡嘅狀況。嗱，咁就有機會就係包括咗頭先講啦，會導致到可能有陣時你受到一啲簡單嘅感染啊，有啲嘅刺激啦，你需要係若干嘅兵力，你就已經可以平復啦。但係佢唔知道點解，佢就會出咗好多兵，就好似頭先咁樣啦。太多嘅話，甚至乎攻擊翻埋自己嘅器官。導致到頭先嗱，如果講肺嘅話，個肺纖維化就會頭先一模一樣啦，就會嗰個骨膠原增生啦，係啦，成纖維細胞就會製造好多唔同嘅骨膠原出嚟，而令到佢補翻個肺嘅時候，咪造成咁嘅情形出現咯。咁你頭先講即係預防係最好啦，咁有冇幾招可以話俾我哋知，我哋點樣可以保住個肺咧？你講緊預防呢個肺爆肺啊，定還是肺纖維化？爆肺位。爆肺就冇乜肺纖維化。係啦，爆肺就冇乜點預防啊，真係要留意。爆肺好似係意外嚟嘅。係令到冇咁容易肺纖維化啦。嗱，如果你經我頭先去咁講咧，最大可能咧就應該都會係同個免疫力，應該係講點樣維護住自己嘅免疫力。如果你一般性好多人同你講，有啲咩偏方啊，有啲咩食法啊，食啲咩營養補充啊，或者某啲營養某啲食法能夠增加你嘅免疫力咧，你去問醫生都好咧，佢哋都會咧，其實唔建議嘅。係啦，我哋免疫力不宜過弱，也不能過強。過強就係頭先我哋講會有機會肺纖維化嘅情況，甚至乎過強，我哋而家香港最普遍見到嘅濕疹啦，包括仲有嗰啲嘅紅斑狼瘡啦，
類風濕關節炎啦，呢一類型自體免疫系統嘅問題咧，甚至乎有一啲嘅甲狀腺亢進，我哋叫做橋本氏症，其實都係免疫力過強，自己免疫力打返自己個器官所造成。所以個重點係點樣令到個免疫力啱好 ，OK？ 係所以例如為例，可能就係平時飲食嗰方面好多嗰啲大家講嘅維他命 C 聽好多啦，咁呢啲要食啦。一啲我哋叫做抗氧化會比較好嘅營養要食多啲啦。例如我哋平時我哋食嘅，我哋成日叫嗰啲叫做唔係七彩蝦條姐姐，係七彩嘅蔬菜水果。因為唔同嘅顏色其實代表佢哋嗰個抗氧化能力咧，都係有唔同類型嘅抗氧化喺度，都係對身體非常之好嘅。咁另外啦，鮮人為之地，咁好多人咧反而冇留意咧，係蛋白質唔夠。即係直接嚟講食蛋。蛋白質咧，都有，當然啦，蛋白質我哋來自動物又有，植物又有啦。動物嘅話，蛋啦、肉類啦、奶類啦，咁呢啲叫做動物性嘅蛋白質。佢哋呢種類型嘅蛋白質咧係較好嘅，我哋叫做優質蛋白質嘅。食素或者淨係食植物其實都有，咁但係咧佢哋有機會就冇咁好啦。即係因為點解咧？佢可能會缺乏咗某一啲蛋白質重要嘅元素，例如其中一種我哋叫賴氨酸，可能喺植物嘅蛋白嗰方面咧會爭少少，會導致到嗰個免疫力有關影響嘅。咁如果喺植物嘅話，你就要多留意咧藜麥啦，或者係黃豆啦。嗱，呢兩個就比較特別啲嘅植物嚟嘅，佢哋嘅蛋白質嘅元素咧係媲美動物嘅。OK。咁就蛋白質，我覺得要重要，因為其實係好多人未必知道蛋白質其實同我哋嘅免疫力係一個好直接嘅關係。咁有好多免疫力比較差嘅朋友，尤其是我哋有啲嘅個案，嗰啲老友記嗰啲身體咧免疫力比較差咧，即係除咗一般性我哋成日講啲維他命 C 啊嗰啲之外咧，我哋其實都會幾注重佢哋嗰個蛋白質嘅吸收。除咗製造肌肉之外，就係令到佢哋可以嗰個免疫力會更加好。咁啊可以多留意。咁另外啦，呢幾年講好多啦，維他命 D、維他命 D。除咗以往我哋成日講同骨質疏鬆有關，幫助我哋吸收鈣質更加好之外咧，其實已經越嚟越多研究指出佢係同我哋嘅免疫力好有關係。但係如果你係維他命 D 嘅朋友咧，本身素食者要留意，因為大部分如果透過營養吸到維他命 D 咧，喺植物嚟講咧，草菇、冬菇會多少少，但係佢呢個 form 咧唔係身體最佳嘅吸收嘅，佢叫 D2。我哋中意維他命 D3。咁而 D3 咧，通常就喺動物入邊多少少，可能一啲深海魚啊，有啲內臟啊。不過好有趣地咧，其實維他命 D 咧都幾麻煩嘅。通常好多人都唔夠，尤其是香港嘅女性，係啦。咁維他命 D 點解會唔夠咧？因為其實就算你係肯食動物嘅話咧，都有機會食唔夠。咁所以變咗第二樣嘢，我哋有陣時都會幾建議曬太陽就最好嘅維他命 D3 啦。咁你就可以曬多啲太陽啦，咁令到你個維他命 D3 好啲啦。咁維他命 D 呢個幾有趣啊！有機會如果你哋可以即係想知道多啲咧，因為而家坊間有好多，哇要食到幾多，又話食太多對身體唔好。但係而家又食到大概好多，呢個係一個幾有趣嘅 topic 嚟嘅。好多女性都唔曬太陽㗎，係咪？係啊，因為維他命 D 除咗同免疫力有關之外咧，其實同一啲荷爾蒙嘅健康，同埋同而家經濟唔好啦，容易有情緒病啦、抑鬱症係一個好大嘅關係。咁喺我哋作為一個功能性營養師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係點樣了解每一種營養嘅特質。如果佢有啲咩狀況嘅話，我哋就可以加添邊一啲營養素喺佢個飲食入邊，而令到佢起碼喺營養個部分能夠做翻好功夫先咯。哇！早知你知咁多嘢，其實我心入邊都好多問題，因為咧，即係自從呢個新冠之後咧，我個人好易攰啊！即係攰，即係攰嘅程度係點咧？即係平時你係可能做4個鐘頭嘢，連續係冇問題，但係而家個零鐘頭咧就覺得好攰，發唔到力咁樣一個人。有機會㗎，係啊，有係嗱。當然嗰句你去問我哋唔會因為一個嘅症狀就話阿仁你有長新冠係啦。
跟住 CD 你就有長新冠啦，唔會。但係頭先你講容易記性好似差咗啊。第二就個人唔知道點解，就算瞓好多都好，或者咩都好咧，係容易偏向易攰咧。呢個都係屬於長新冠嘅其中一啲嘅症狀嚟嘅。喂，咁樣不如我哋下次就講呢個長新冠啦，好唔好？好，仲有好多嘢都想知。係咯，喂，今日都講到咁多先啦，係咯，唔好阻住佢做嘢。係。好 ，thank you，好啦，下次見。下次見，拜拜。生活無限係一個健康同醫療嘅資訊頻道，分享唔同嘅心理健康同營養運動嘅秘訣，亦都會邀請唔同嘅專科醫生講解醫學知識。記得 follow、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channel。如果有啲咩想知嘅健康主題，不妨留言俾我哋啊！